香港早報做嘢嘅。咁今年年頭就去咗 Booth University 咧，就做呢個 student service 嘅學生服務。咁我工作其實就係照顧已經入咗學嘅學生嘅。咁點解會關我咩事咧？今次咁其實係因為我順道翻嚟香港放假嘅時候咧，就即係想介紹俾香港救世軍人咧知道，其實係有一間救世軍嘅大學喺度。咁我今次翻嚟咧，其實唔係話要招咩生啊，一定要招到幾多個學生咁，而係俾你哋即係認識一下咧救世軍呢一間大學係點樣。咁救世軍呢一間大學咧，其實有好多人問啊，個認受性係點樣啊？即係呢個好重要嘅，呢個向香港人嚟講咧，你讀大學咧就要睇下個認受性係點啦。咁個歷史咧，其實波威廉大學嘅歷史咧，開初係喺1980幾年嘅時候咧，佢係由一間叫做Catherine Booth Bible College 係一間聖經學院開始嘅。咁由因為佢就1981年咧，如果你一間 break 嘅時候可以攞一張呢啲，其實因為呢個係佢嘅 background。咁1981年咧，佢就加拿大同埋百慕達軍區咧就決定開一間嘅學院，就叫Catherine Booth 嘅 Bible College。咁跟住咧喺87年咧，佢就買到而家我哋大學嗰個現址咧，就繼續發展。咁除咗 Bible College 之外咧，咁佢哋亦都喺咁多年裏邊咧，亦都發展一個叫 social work 嘅 program 啦。咁又發覺又好成功，咁所以咧就一路有呢一個嘅意象，就係話發展成為一間正式嘅大學嘅。喺2010年咧，咁Manitoba 嘅政府咧，即係喺個省政府裏邊咧，就已經係正式承認呢一間學院成為一間大學。咁點解叫做University College 咧？其實同大學係冇分別嘅，佢嘅 degree 亦都係同其他大學係平等嘅，即係你攞住Booth 嘅 degree 去其他大學讀 master 咧係冇問題嘅，佢哋係會認嘅。咁由2010年開始咧，咁Catherine Booth College 咧 ，Booth College 咧就正式改名為 Booth University College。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大家一個嘅 background， 因為好多人淨係知加拿大嗰間好似係聖經學院嚟嘅喎，唔係大學嚟嘅喎，點解突然間又會聽到有大學咧？咁佢轉型做大學嘅時候咧，佢就加咗一啲嘅科目啦，所以當然唔會淨係讀聖經學院啦，咁亦都唔係淨係讀社會工作咯，咁亦都加咗一路每一年或者每幾年咧，佢哋就會加一啲新嘅科目啦。咁我去到嗰一年咧，就啱啱加咗係 behavioral science 行為科學呢一科。咁所以咧，其實係喺學院嘅將來嘅發展咧，係不斷咁樣去增加。今年我哋咧就響另外一等嘅 building 咧，亦都即係要擴展一啲嘅business 嘅課室啦。咁嗰啲 business 嘅課室咧就即係好 high tech 嘅，可以做 teleconference 啊，或者係佢響美國有一啲嘅講座咧，可以live stream 過嚟我哋嗰個 business centre。咁所以點解我會擺嘢出去咧，都係擺 BBA 多啲嘅咧，就係即係呢個我覺得你哋即係我覺得香港嘅學會比較有興趣啲嘅 BBA。咁即係 background 就講咗一次啦。咁咧呢一個 presentation 咧，其實主要就係俾你大家睇下究竟 Booth 裏邊係會有一啲咩 course 啦，同埋嗰啲 course 入邊咧係即係應該會係學到一啲咩嘅。將呢個 flip 過嚟，因為好窄。咁咧就我哋咧係因為係一間私立嘅大學，咁所以咧我哋仍然都可以好開放咁樣，就係話自己係一間嘅基督教大學。因為如果你係政府資助嘅大學咧，已經好少話係一間 Christian University， 只係一間 university 嘅啫。咁所以我哋係一個 Christian University 啦，而你所讀嘅我哋個叫做 core curriculum， 即係基本嘅科目裏邊咧，都有好多係同基督教係有關。所以你呢一個 core curriculum 咧，係同你普通如果你去其他大學嘅 core curriculum 咧，
係有少少分別嘅嘢，因為佢係好 emphasize 響基督教嘅教導。咁好多人都話點解 University College 咧？咁其實係一間 private university 啦。咁所以佢哋而家暫時佢哋都俾個名係 distinguish private university 同埋政府嘅 university。咁但係我哋嘅 degree 咧就係同其他大學嘅 degree 咧係可以即係互相比較嘅。咁其實我哋個 campus 咧就係響一個城市咧就叫Winnipeg 嘅城市，咁呢個 Winnipeg 嘅城市就係響我哋叫做響曼省喺Manitoba 呢個地方，就係響直情係加拿大嘅最中部。咁佢人口唔係多嘅，係76萬嘅啫，即係喺 city 嘅人口唔多嘅，76萬。咁所以咧就即係個空間係好大，嗰個好大嘅空間啦。咁都幾舒服嘅其實。即係比起香港嚟講就好個空間好多好多嘅。咁其實佢哋都係4季分明嘅。一陣間我會再有個 PowerPoint 咧係介紹 Winnipeg 呢個地方。咁我哋有啲咩 program 咧？咁我哋會有7個 program 嘅，7個 degree 嘅 program。咁第一個咧就係工商啦，我哋有啲人叫公管啦、工商管理啦。第二就係社會工作啦。咁第三咧就係行為科學啦，behavioral science 啦，跟住就係英文同埋電影啦。如果你係對電影有興趣嘅咧，或者你真係想寫嗰啲叫做電影嗰啲稿啊，劇本係啦 ，screenwriting 啊，寫劇本嗰啲咧就呢個會 touch 到嗰啲 technique 啊嗰啲咁嘅嘢。咁通識就係一啲普通嘅科目啦，因為一啲其實我去到大學，我唔知想讀啲乜嘢嘅，咁你就可以去先讀咗一個通識嘅 degree 先。咁有心理學啦，同埋宗教學。咁咧呢個business 公管嗰個課程係點樣嘅咧？其實一般嚟講，加拿大嘅所有嘅大學嘅課程已經差唔多全部都係4年，即係因為大學加拿大以前就有13班，但係好多省咧已經冇咗13班呢樣嘢，所以就轉咗成4年嘅。咁變咗喺香港接過去咧，就算你讀完一個 diploma 或者係 associate degree 咧，就會容易接咗過去啦，因為係大家都係334嘅其實。咁如果係讀 business 咧，都係讀4年嘅。咁4年裏邊咧就會 touch 到一啲 accounting 啦、HR 啦、finance 同埋 marketing 呢啲咁嘅 area 嘅。咁咧同埋即係我哋讀完之後會有啲咩後路咧？即係讀完之後啦，我響加拿大有咩發展咧？咁其實最多人會去諗嘅咧就係 accounting。因為中學人計數嘅始終醒啲嘅。咁咧就其實讀完呢一個 degree 咧，你可以繼續去收一啲嘅科目咧，係 part time 嘅科目咧，可以收到係 CPA 呢一個嘅 title， 即係叫做應該係叫做 Charter Public Accountant。因為佢哋而家咧就改緊就係以前有咩 CMA 啊，有咩Charter Management Accountant 啊，有好多唔同嘅 accountant 嘅。咁咧而家咧佢哋就 in the progress 去 combine 成為一個 title 就係 CPA 呢個 title。咁你香嗰邊攞到個 CPA title 咧，其實你喺嗰邊揾嘢做就真係唔難，我可以話即係差唔多可以話係難嘅，叫 Charter Accountants of Manitoba CPA Charter Professional Accountant。咁其他嗰啲咧就係去做 PR 啦，同埋去做一啲叫做咩咧？如果間公司有啲問題出現啊，去偵查嗰個 fraud investigation 啊，即係好似去查人哋有啲咩問題咁樣，佢呢個都有去教。咁同埋咧，佢哋你其實讀 business 咧，淨係讀書冇用嘅，你一定要出去出邊人哋睇下人哋嗰個公司有啲乜嘢噶嘛。咁我哋就會安排我哋啲同學咧去啲公司嗰度去做實習啊，或者去參觀啊咁。咁其實你哋最後都要做一個 project 咧，就係根據你去研究去 research 下嗰間公司
即係有一間公司有咩可以 improvement 啊，做一個 final project。咁呢個都係好，即係我自己讀 business 啊，呢個就好正路 business 嘅 curriculum 嚟嘅。咁咧我哋仲即係好鼓勵咧啲學生去出去邊睇下呢個世界嘅，因為你讀 business 咧而家越嚟越所謂嘅全球一體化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喺14年嗰度，14年年間咧，我哋就會有啲學生去紐約嘅，紐約同雪茄嘅。咁社會工作啦，咁社會工作咧響 Booth 嚟講咧，係一個最強嘅一個嘅subject，因為佢哋已經 run 咗好耐，由佢係 Booth College 開始咧，一路都已經係揾緊一個Bachelor of Social Work 嘅。咁佢呢個 Bachelor of Social Work 咧都係4年嘅 degree， 但係咧你入唔入到 social work 咧，你要先讀咗第1年嘅 core curriculum， 你個成績好咧，先至可以俾你再申請入去 social work 呢一個 stream。咁所以咧就即係可以可想而知係好多人想申請呢個 social work。咁點解會好多人申請咧？其實佢第一個咧就係一個 clinical approach。咩叫 clinical 嘅咧？就係佢主要咧就係focus 喺呢個 counseling 啦，即係輔導啦，同埋一啲 intervention， 即係介入一個問題介入嗰個技巧。咁所以咧佢哋嘅4年嘅 degree 咧就好多實習嘅。我記得佢哋講話尾嗰2年咧，大部分時間咧都去咗做 practical 嘅，去咗做實習。咁即係話你除咗響theory 響理論裏邊去學嘅時候咧，你哋好多時間咧就可以去出邊實習。好多時咧，你去實習個機構咧就會請翻你做長工。所以咧喺我哋嗰個employment rate 咧，喺 social work 裏邊咧就係 within 6個月咧，好多大部分嘅同學都已經係揾到正啲嘢做，同埋好多都係會揾到政府工作。咁呢個係social work 強項嚟嘅，因為佢做好多 practical 嘅時候，你即係向外發展嘅機會會大啲，揾到工嘅機會大啲。咁你哋如果讀完 social work 有啲咩發展咧？其實就係原則上所有社會服務你都可以 touch 到嘅，咁甚至係救災都會 touch 到嘅。咁唔係叫你哋去救人嘅，你係即係喺救災裏邊要有一啲叫做輔導嘅服務啦。咁或者係幫啲家庭嘅服務啊 ，intervention 嘅服務，咁呢啲嚟嘅 touch 到。咁behavioral science 咧就係行為科學啦。咁呢個係最新嘅一個嘅 degree， 我哋啱啱好似上一年，今年即係03、04呢一年，03、04呢一年咧先至第1年正式開嘅。咁亦都係4年嘅 degree 啦。咁呢個咧就係有。唔同你話淨係讀 psycho， 亦都唔同你淨係讀sociology。咁呢個咧 almost 係一個 combine 嘅2個 combine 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就係你4年裏邊咧係會讀到 psycho 同埋sociology 裏邊嘅嘢。咁但係咧你就可以再specialize 咯 ，specialize 喺其中一方面咯嚇。咁你哋嘅電話。咁咧，你哋即係譬如讀完呢個 behavioral science 有啲咩可以做咧？其實behavioral science 好講嘅，你即係去correctional 做又得，你去做差人又得，即係 law enforcement 咁同埋你去啲 law court 度做，咁就比較廣啲嘅。咁今年咧，我哋就有幾個學生咧，就去咗倫敦，去即係做一啲學習啦，叫做。咁跟住呢一個嘅 degree 咧，就係叫做 English and Film。咁呢個 English and Film 咧，就係英語同埋電影啦。咁如果你中意睇電影，中唔中意睇電影啊？你哋中意㗎，中意少少咯。英文電影咧，中唔中意睇啊？咩哈比特啊？哈比特咩啊？哈利波特。哈利波特。哈比人係你。哈比人啊？唔知啊。
咁如果你對電影有興趣咧，其實呢一個咧就會係可能你哋可以考慮選擇嘅一啲嘅科目啦。咁主要咧就係讀一啲嘅文學啦，同埋電影嘅。咁你話我可能我都喺香港都有讀英國文學啦，咁使乜去你度嗰度讀咧？咁其實佢就即係俾你哋有一啲比較可以話係批判性嘅思想，即係話對一個文學裏邊有啲咩 critical interpretation 啊，咁比較一啲好似人哋做影評啊、書評啊嗰啲咁嘅嘢嘅嚇。咁你有啲咩出路咧？就係寫作啦、出版啊、做教書啊，或者係做一啲嘅記者嘅工作。咁咧每一年咧，我哋都會開一啲叫 master class 嘅，咁咧就係專係研究一啲嘅文學上邊嘅嘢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master class 其中一個嘅shots 啦，就係啲人嚟到。咁呢個你見到嗰個震下企喺度嗰個咧，企喺度即係冇用，震下企喺度嗰個咧就係我哋嗰個 professor， 即係 English and Film 嘅 professor。好，跟住咧，你話我唔想讀4年，我讀3年得唔得？係得嘅。呢度咧，唯一一個科目係可以讀3年就畢業咧，就係叫做 General Study。咁 General Study 咧，中式咧就係咩咧？其實係我都唔知自己讀乜，亦都唔知自己想讀乜，唔係自己讀乜，係唔知自己想讀乜嘢嘅。咁你話我唔知自己想想咁快專咗一科先，而係我想讀多唔同嘅科目、唔同嘅領域，我先決定去專邊一科咧。其實你可以先讀一個 General Study， 然之後咧你可以再駁去其他 university 咧，可以當 master 咁上咯。因為你已經攞咗個 degree 啦嘛，咁你就可以再專上去啦。咁呢一個咧就係話我又唔知我想讀乜，但係我又想攞個 degree 去揾嘢做咧，呢個係最快嘅途徑。3年你可以攞一個 degree， 而即係所有工話只係要 degree 嘅話咧，你都可以攞呢一個 degree 去揾工作咯。咁呢個係比較快少少嘅途徑。咁呢個3年咧就同埋你比較，因為你唔係專一科咧，你就變咗可以有多啲選擇你中意讀嘅科目。跟住咧就psychology 啦，心理學啦，有冇人諗住讀心理學嘅？有冇人有興趣讀心理學嘅？咁因為咧唔知點解好多人中意讀心理學嘅喎。咁咧就我哋嘅心理學咧亦都係4年嘅psychology。咁而係佢哋會又係個重點咧，就係擺響呢一個社會文化裏邊嘅中間所出現嘅問題啦，同埋社會文化嘅差異嘅。咁而基本上咧，你係要讀佢哋其中一個guideline best practice 嘅 guideline 嘅 ，from Canadian and American Psychological Association 嘅，即係話你哋基本要讀咗佢哋即係政府出嚟嘅 guideline 先嘅，做 psychology。咁然之後咧，你第2年咧就可以做一個 optional， 就係會去做一個應用心理學 applied psychology。但係當中係乜嘢咧？我真係講唔到俾你聽，因為我未讀過psychology。好，跟住呢個最後一個 degree 咧，亦都係宗教嘅 degree 啦。因為其實你國際軍係一間宗教嘅大學啦，咁我哋會仍然都會有一個Bachelor of Arts 嘅 religion 嘅。咁其實你講到 religion 係咪淨係基督教嘅嘢咧？其實我聽啲同學講咧，其實你讀 religion 咧係好 challenge 你嘅，因為佢唔係灌輸俾你聽基督教嘅知識，而係叫你自己去再去 process 究竟基督教同你有咩關係？究竟神呢個所謂 God 呢個神係邊一個？同埋我點解要喺呢度咧？咁同埋佢唔係淨係學呢個基督教嘅，即係唔同派別或者係唔同嘅歷史而係佢亦都要有一個叫 world religion， 就係你要學埋其他嘅宗教。咁
咁其實你學埋其他宗教，你對你即係將來如果你係想喺教會裏面侍奉咧，其實係好有用嘅，因為可能行下你會有人問你，喂，究竟你同回教或者伊斯蘭教有咩分別啊？點解即係咁好似大家好似喺度敵對咁？咁你識咗嘅時候，你就會知道點樣解釋，咁就唔會即係好似盲從附和咁，人哋話咁你就咁嚇。咁佢有即係 world religion 咧，其實佢包括就係咩咧？有猶太教啊，猶太教啊、伊斯蘭教啊、佛教同埋印度教，即係大概係有呢啲你會讀埋。咁讀完之後有咩出路咧？咁其實咧就係你可以去做一啲嘅院牧嘅工作啦，或者係你喺教會可以做一啲年青人嘅我哋叫 youth pastor 嘅工作咯。咁變咗咧就你哋嗰個出路都係喺呢一個教會裏邊啦。咁跟住咧，其實我哋除咗有 degree course 之後咧之外咧，你係唔想換一換？好，我俾你換一換先。唔緊要，費事佢哋陣間輪車喎。輪車落，睇到輪車落。咁唔緊要啦，佢一路搞我一路講啦，因為其實呢個我都冇乜PowerPoint 入邊俾你睇嘅。呢個就係 Arts and Science 嘅 certificate。咁今年亦都係加多一個 certificate， 即係有2個 certificate course 嘅。咁啊 certificate course 咧就係1年嘅。咁但係你完咗個 certificate， 你覺得啊，我都仲有興趣想去完成個 degree 喎，咁你就可以帶埋呢個 certificate 嘅 credit 咧，轉過去做可以 transfer 去你嘅 degree course。即係話我唔知我想讀唔讀到個 degree， 我想先讀個 cert 先。咁你話啊，讀完個 cert 我覺得 OK 喎，又讀得到喎，咁你就可以 transfer 你嘅 cert 去你嘅 degree course。因為其實佢 certificate 嘅 course 咧，大部分都係我哋所謂嘅 core curriculum 基本嘅 curriculum。咁所以就深圳真係好，喺深圳㗎，同事冇 set 好，唔好意思。唔緊要。嗰個投影機係咪冷氣機影響到佢？可能係，同埋佢本身都可能退化咗。例如個電個燈都會有，可能都差唔多。OK，good。咁所以你其實有唔同嘅出路咯，你會覺得我想試1年，即係去1年亦都得。你話我去完1年，我覺得我都好想繼續喺度讀大學，咁咪轉過去一個 degree course 咯。你個 degree course 可以係一個 general degree， 即係可以 general study 嘅 degree 啦，或者係一個 specific 嘅 degree 都可以嘅。好啦，其實咧我好快咧就講晒所有嘅 curriculum 嘅嘢啦。即係科目咧就係咁多啦，講到咁，因為我都知道可能我唔係嚟做收生咧，其實即係大家知道有啲咩科目去讀咧，咁會你將來去考慮嘅時候就會好啲。咁其實咧救世軍你都知道救世軍係即係 serve 去服侍一啲低下層嘅人嘅。咁其實我哋都好希望咧，我哋嘅學生咧都有機會係喺我哋嗰度讀書嘅時候咧，都有一啲嘅 service 係俾翻個 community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嚟讀第1年嘅話咧，我哋有一個科目3個 credit 嘅，即係你做完咧已經係1科㗎啦，就係我哋叫做 urban service learning。咁咧你就要做足個鐘數咯。譬如可能佢要求你係做成個 semester 你要做40個鐘嘅。咁你就只係去做足呢個40個鐘社會服務咧，即係社區服務唔係社會服務，社區服務咧，咁咧其實你已經 pass 咗，差唔多 pass 咗你嗰一科嚇。咁嗰一科咧就係即係其實想你應用喺你學習裏邊咧，譬如你點我係咁俾個 example 嚟咧，就係話，譬如你喺宗教科裏邊，我學到我哋要愛我哋嘅鄰舍咁你點樣去 practice 去實踐愛我哋嘅鄰舍咧？咁你就要去服侍一啲有需要嘅人咯嚇。
因為咧我同你分享下我自己喺嗰邊嘅生活啦，就係、我係返一間咧一個部隊嘅，咁但係嗰個部隊咧就係、我哋叫做 inner city 嘅部隊，即係話係嗰啲可能有時係瞓街啊，有時係即係嗰個家庭環境唔係太好嗰啲部隊。咁每一個星期五晚咧，我哋部隊咧就會有一個叫做 Friday Night Cafe。嗰個 Friday Night Cafe 咧就係、我哋開我哋嘅門啦，然之後咧俾嗰啲有啲係瞓街㗎啦，有啲係醉酒㗎啦，有啲係屋企唔夠錢食一餐好㗎啦。咁我哋咧就 Friday Night Cafe 咧就會唔使佢哋好似受惠咁樣要排隊去攞餐嘅，我哋咧就要佢哋坐低晒咧。我哋有一啲年青人，譬如我哋 Urban Service 嗰啲同學啊，或者係部隊嘅人咧，就去派俾佢哋坐低，好似佢哋去咗一間 restaurant 咁樣，好似一間酒樓餐廳咁樣去俾佢哋。因為本地報章介紹過，係咪啊？係啊。因為我哋覺得即係佢哋已經係平時俾人睇低啊，或者係點樣個 self-esteem 咧好低，所以我哋就希望咧即係藉此咧就話俾佢哋聽，其實有人去關心佢哋嘅。咁 Urban Service Learning 呢一科咧，其實係好多同學都會嚟我哋Whitman 嗰個部隊去做呢一個嘅 Friday Night Cafe。咁其實如果你係即係對傳福音嘅，你對傳福音有興趣嘅，其實嗰度係亦都係一個即係幾好嘅一個禾場嚟嘅，其實就咁樣咯。咁所以佢哋而家都係好着重呢一個 Urban Service Learning 呢一個嘅科目。咁呢個就係因為我哋有啲好大嘅廚房㗎啦，即係工業用，即係 commercial kitchen 啊。咁所以咧就即係做起嘢上嚟咧就好方便嘅，唔同好似香港咁細細個 kitchen 咧煮一個餐都即係煮10個人餐都覺得好辛苦嗰啲咯。咁佢一晚咧就會係 serve 大約係100零200人。聽講你哋好似請咗個米芝蓮個大廚喎。係咩？我唔知喎。做足研究先。做足研究啊！唔係啊，介紹過本地報章。係咪啊？話你哋請咗個星級。係咩？嗰個廚師特登去我唔知喎。我哋救世軍嗰個廚房度嗰間嚟㗎。做大廚。係咪啊？唔知係咪嗰間？唔知係咪？我唔知。唔知係英國倫敦裏面嗰間定係？係咪啊？我唔知啊。咁但係每一次去我都好開心。即係雖然佢哋有好多真係好唔乾淨，即係好污糟邋遢啊咁樣。咁但係你去 serve 到一啲呢一啲嘅有需要嘅人咧，你個心好開心。咁呢啲係我哋啲同學嚟啦。咁着紅衫個女仔咧，出年就畢業。唔係做馬嘅呢啲，真嘅。咁你話我唔中意做侍應俾嘢人。咁夜晚咧，佢哋同時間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floor hockey， 即係打曲棍球嘅。咁咧嗰度仲 challenge， 嗰度仲大嘅挑戰就係咧 floor hockey 嚟打 floor hockey 嗰啲人咧，全部都係黑社會人，gangster 嚟嘅。咁咧點解我哋話我哋開呢一個floor hockey 咧？就係我哋唔想佢哋咧即係用咗呢個時間去打交啊，或者係去飲酒啊。即係我哋希望從此係轉翻佢哋唔好再入去 gangster 呢一個嘅生活啦。咁其實係好 challenging。好啦，呢個就係我要做嘅嘢啦，就係 student service 啦。咁其實咧，我又唔覺得我哋會好 exceptional 嘅 service 嘅，不過我哋覺得係好 personal 嘅 service。因為我哋學校學生唔會多，我哋學生咧只係得150至200人，因為我哋個學校係好細，咁所以咧就其實每個學生同老師個比例咧係好低嘅，變咗咧你學生咧可以好容易去揾到呢個老師去問嘢啦，同埋即係嗰啲老師係識晒佢哋啲學生嘅，即係就算係 social work 咁大棚人咧，啲老師都會識佢，即係佢哋係會 call 即係會叫佢哋個名嘅，唔係話你係邊個嗰啲咁咯。即係如果你去大嘅大學裏邊咧，就你見 lecturer 都難，或者係唔記得你係邊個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學校比較細咧，咁個 service 係比較好。咁第一年嚟讀
嚟入學嗰啲咧，我哋係特別係為咗 international， 即係國際學生咧會有一個月嘅英文班嘅。咁所以如果你話申請嚟我哋嗰度讀書，第一年嚟咧，你要8月頭咧就要嚟到 Winnipeg 啦，咁就上1個月嘅英文班。咁個英文班係咩咧？其實唔係真係話由頭教你哋嘅，就係話俾你習慣喺嗰邊講，即係講啊、聽啊，同埋點樣寫大學嗰啲essay 啊，咁即係俾你更加多時間去預備你自己去入大學嗰個學習嘅生活咯。咁另外咧，你話我上緊堂嘅時候又點咧？如果我有問題，其實我哋有個叫做learning centre 嘅，即係好似咧俾你去補習。如果你話我唔識寫呢一個嘅功課喎，或者係我對呢個功課唔識點樣去揾資料喎，咁我哋其實我哋會有3個老師啦，唔係學校嘅老師，係出邊我哋特別請翻嚟嘅老師咧，就會為同學去補習咯，嚇。咁或者係即係指俾佢哋聽下，你應該去揾一啲咩嘅資料啊，或者係你攞到啲資料翻嚟，應該點樣去寫呢一個文啊？因為我哋發覺即係第1年嘅同學咧，就對寫文係最困難，唔單止係international， 甚至係本地嘅學生咧，對第1年咧叫佢哋寫500-600字咧，佢哋都覺得好辛苦咯。咁但係因為我哋知道佢哋將來一路升上去嘅時候咧，係冇乜500-600字寫㗎啦，即係通常佢都要寫啦4-5版紙嘅嚇。咁所以我哋就會特別有個 academic learning centre， 就幫一啲學生咧，即係佢哋唔識點樣寫 paper， 或者係想揾個老師同佢睇一睇個 paper， 睇下仲有乜嘢要改啊，佢哋都會幫你睇嘅。但係內容咧，佢哋就唔會點同你改㗎啦，因為咧始終係你哋自己嘅功課啦嚇。咁另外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嘅 workshop 嘅。咁咩 workshop 咧？譬如你嘅 time management 啦，你點樣即係其實你讀大學咧，又唔同你讀中學嘅喎。即係讀過大學嗰啲就知啊嚇，讀大學好多時間喺自己嘅手嘅，即係一日咧可能係上3堂或者係上2堂。咁其餘啲時間喺你自己去控制嘅。咁點樣去控制好你嘅時間，唔會嘥咗佢咧？其實讀大學咧就唔係話我要上堂嘅時候先讀書嘅，其實你唔上堂嘅時候咧就仲緊要過你上堂嘅時候，因為你唔上堂嘅時候係你自己去揾資料，去點樣去做功課，點樣去寫你嘅文都係你上完堂之後去做㗎嘛。咁所以你哋個時間個管理要好好咯，唔係咧你 hea 開咧，我哋所謂你嘅 hea 開咧就收唔翻，就最撈尾咧趕功課咧就會講到咧人都癲嘅。我有個同學係2晚冇瞓過覺，因為要趕功課，同埋跟住嗰個禮拜就考試，所以咧即係你哋如果唔管理得個時間好咧，咁就變咗係你最後係你自己辛苦咯。咁所以我哋會有啲 workshop 係點樣去控制時間啦，點樣去做 research 啦，點樣去做一啲嘅研究嘅工作啦，點樣去寫好你哋嘅essay 啦咁。咁喺我哋另外有個 library 嘅，而喺嗰個 library 裏邊咧，每一個人咧都有自己嘅 librarian 嘅，即係譬如你係佢會配你咧，佢一個特別嘅 librarian， 佢會知道你讀緊咩科，佢會知道你要一啲咩書嚇。咁呢個係 personal 嘅 librarian， 咁佢會你一去到咧，佢就已經 match 咗你去一個 librarian。咁可能係一個 librarian 可能去睇20個小朋友、20個學生咁樣嚇，咁但係你去到咧，佢就會知道你係邊個。即係呢個係一個細嘅大學嘅一個好處，就係即係almost人人都知道你個名嚇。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細大學嘅好處。咁你話可以話俾你聽 Winnipeg 係好凍嘅，有人叫做 Winterpeg， 真係好凍嘅，凍到今年係特別凍，今年係有零下50度。或者係有時係50度係夜晚啦，咁有時有一日係特別凍，係零下40度，咁冇乜需要就唔會出街嘅。因為嗰日我都冇出街，其實禮拜6嚟嘅。咁因為佢個天氣比較凍啦，其實我哋 international 嘅同學咧，我哋比較會提佢哋咧，就第1年咧，最少第1年啊，
住宿舍，因為第一年住宿舍咧，你有1年時間去適應啦，同埋咧，因為咧，其實上邊呢個就係大學，上邊4層係宿舍，下低係你哋嘅 classroom 同埋我哋嘅 office， 整個大學都係喺一等大廈裏邊嘅，係啦，咁你可想而知咧，如果係零下30度嘅時候咧，你翻學咧，你就會好他條啦，因為人哋着到隻粽嘅時候咧，你着短袖 T 恤咧就可以落樓下上堂。咁點解我第一年我就會鼓勵你哋係住宿舍咧？就係咁解。咁住宿舍咧，其實咧就個宿舍咧就係男女分層嘅，男一層，女一層嘅嚇。咁同埋咧，你哋有一個單人房嘅，即係自己一個房嘅。咁我相信，如果你有朋友喺香港讀緊大學，而又住緊宿舍嘅咧，你係咪住宿舍嗰陣時？3個人一個房嘅。香港嘅大學咧係2個至3個人一個房。咁其他嘅大學都其實有啲係都係2個人一間房，有 double room 嘅。咁而我哋咧全部都係 single room 嚟嘅，全部都係自己一間房。一間房裏邊咧就但係個洗手間同埋沖涼房咧就係共用嘅，全層裏邊係共用嘅。咁咧即係好似你去 camp 㗎，我成日都話好似你去 camp 咁樣啦，即係話你有自己間房，但係咧你洗手間同埋沖涼房就要共用啦。OK， 咁咧同埋我哋嘅價錢咧係包食嘅，包食嘅意思咧就係你見到下低咧響呢一度咧係1415年咧係5750，咁咧。第1年係會貴啲嘅，跟住第2年咧，佢哋會收翻你 local 嘅宿費。點解咧？第1年因為佢哋嗰1個月嘅 orientation 佢要俾你住，所以咧佢要收翻你嗰個 orientation， 即係第1年我哋唔係會做1個月嚟嘅，佢就收多你嗰1個月嘅租費嚇。咁但係咧，你第2年翻嚟再讀嘅時候咧，你就同 local 嘅價錢一樣 ，local 今年係幾多咧？5100，即係你爭600零蚊。你一都算啊，成幾啊？大約係6點。而家你喺香港就7咯，係啊，我喺嗰邊就6.9。3萬幾喎。係啊，咁